哇！呢個標版真係歡迎收睇我哋嘅影片啦。本期嘅車評呢，我們要介紹的是一款2019年凌志嘅 ES30 F Sport 美規版，一款結合豪華、舒適與動感設計的中大型轎車，首次在 ES 車型中引入 F Sport 套件，有 F Sport 嘅中網、F Sport 嘅沙板標誌、F Sport 嘅19寸鈴、F Sport 嘅後尾箱標誌、F Sport 嘅小尾翼、F Sport 嘅專屬座椅、F Sport 嘅方向盤啦，仲有 F Sport 嘅專屬標板。呢個標板係可以喐嘅。套 F Sport 套件呢，讓極有的優雅豪華多了幾分運動氣息。外觀設計方面呢，極豪華又運動，全新世代 ES 的外形比前代更加修長與動感，車身線條低而闊，前 grille 採用 Lexus 最新家族式設計語言。我個人覺得此車的前方很似凌志 LS， 如果你唔係經常接觸此車與 LS 的話呢，你都可能會搞錯。咁包住套19寸 F Sport Link 呢係235、40、19的車胎的，讓 ES 不再是保守的豪華轎車。咁動力方面呢，是一副3.5嘅 V6 自然吸氣引擎，最大輸出約302匹馬力，267磅扭力，搭配8速 Direct Shift 自排變速箱。標配 Lexus Safety System Plus 嘅 2.0 主動安全套件，含有碰撞預警、剎車輔助、車道維持、智慧型定速續航等。傳統碰撞測試呢表現良好，安全性獲得 IIHS、NHTSA 多項正面評價。雖然是前驅車結構啦，但 ES 嘅動力輸出相當線性，加速反應平順。S Sport 版另搭 Adaptive Rear Suspension， 讓懸掛與車身控制反應更積極，在 Sport Plus 模式下更能感受到駕駛樂趣。0到60 mph 大約在 5.9 到 6.6 秒之間。咁個內籠呢都超級高質量嘅，呢啲都係好 soft 嘅 material， 又有 aluminum 嘅 trim， 仲有 Mark Levinson 嘅音響。咁啱先都講過啲 F Sport 凳啦，同埋後邊咧係超級舒服嘅。睇我正常咁樣，前邊嘅坐姿都仲有咁多位，超級闊落。12.3寸嘅屏幕，還有一個凌志標響隔離。呢個係有 Apple CarPlay 嘅，但好似係冇 Android Auto 嘅。嗱，佢仲有得調嗰啲 Powertrain 啊、Chassis 啊嗰啲嘅 customization。咁我諗好多用家都話最大嘅缺點就係呢一個 Touchpad 啦。我個人覺得還過意得去，但係真係差過啲寶馬 iDrive 啊類似的系統。咁個後尾箱空間都唔舒適㗎嚇。咁個 Drive Mode 咧就喺呢一度調節嘅。咁呢一個係 Normal， 呢個 Sport， 呢個 Sport Plus。咁 Custom 咧你就要撳入去嘅。咁我哋就從 Sport Plus 開始啦。Manual Mode。自吸係幾好聽嘅，同埋我先講一下一個 shifter 咧，好古怪嘅呢個 shifter， 佢係咧 as soon as you go up like couple gears, it wouldn't shift for you right away, but you could like keep switching it to like 8th gear. It means that the limit is at the 8th gear, but it's not really that you're going up to 8th gear right away. It's kind of weird.佢又唔係好似啲 LC500 咁樣可以俾你喺個 red line 嗰度 bounce off 嘅。哇，好多 body roll。
幾中意佢一上到好高轉嘅時候咧變橙色。又唔俾我落檔啦 ，Come on！ 嗱，佢啱先我都未撳，佢已經自己幫我換檔噶啦，好奇怪。一檔、兩檔，嗱，我啱先都冇換檔，佢自己幫我換咗啦。嗱，我又未換檔，佢又自己幫我換檔。二檔，落檔都還可以嘅個速度，咁當然冇 DCT 嗰啲咁快咯。同埋呢部車真係好多 body roll。我覺得一個缺點就係佢話就話係 F Sport， 其實佢就係俾一個外觀啊，同埋啲內飾嗰啲 F Sport 嘅美觀俾你咯。你話操控啊什麼的，同普通版我覺得冇咩區別咯。同埋呢，原來下邊呢係嗰個 Eco Mode 嘅，仲有一個 Power Delivery 係幾順嘅。咁啊，去 Sport Mode 啦 ，Sport Mode 嘅標版係咁樣嘅。好明顯個動力輸出咧係冇 Sport Plus 咁大力嘅。咁你而家都見啦，而家個 Apple CarPlay 係已經連接咗啦，同埋呢個係有線 CarPlay 嚟嘅喎，唔係無線。如果你想整無線嘅話咧，你係要買一個 adapter 嘅，我記得係。同埋呢個就係好多人 complain 嘅嗰個 touchpad 啦，係幾難用嘅。講真，如果係 CarPlay 呢一度嘅話。咁我 turning radius 都幾正常嚇。哇！依副自然吸氣真係力水都幾夠嘅。V6 果然係 V6， 翻去自動檔先，等佢自己換檔，費事介入佢算。剎車比較遠咯，我覺得。哇，好多 body roll 啊！呢部車係咯，唔俾我落檔，而家先得。咁對於一部偏向於舒適嘅車嚟講，喺山上有啲咁樣嘅表現都算唔差㗎啦。哇，正！前邊有部11代嘅 Civic Si 喎。
揸咗咁耐，個平均 miles per gallon 係21.3咯。咁我都有試過揸過呢一部車去 Las Vegas 嘅，咁我都可以去到29 miles per gallon 嘅，都 OK 㗎啦。對於一部3.5嘅 V6 嚟講 ，you can expect more than that。咁我就示範一下嘅 Adaptive Cruise Control 啦。首先你要撳呢一個，跟住去到個 ACC menu 先 ，Radar Ready，OK，咁我撳 Set。好，咁我而家呢係可以調速度啦，調高啲。咁佢個車距呢而家係3個車位嘅車距，我可以調近啲，調到1，咁佢啊基本上可以跟住前邊部車噶啦。嗱，而家個方向盤都喺度喐緊啦。咁佢過一段時間就會提示你要揸住個方向盤嘅。如果你雙手離開咗方向盤的話，咁我覺得喺啲好塞車嘅城市，譬如話洛杉磯依度都 OK 㗎，即係好似行啲 stop and go traffic 嘅話，咁就唯一嘅缺點呢，就係我覺得嗰個 sensor 呢係有啲延遲嘅，即係譬如話前邊部車呢開始停啦，即係急剎啦，但係呢，佢呢一部呢係遲咗0.5到1秒左右先反應過嚟嘅，所以一樣嘢呢，你要保持警惕。所以我呢，一般喺啲好高速嘅情況底下呢，我會調3個車位咯。咁如果慢起身呢，我就會調1個車位咯。咁呢部車嘅優點就係豪華且舒適的乘坐質感啦。S-Sport 套件讓外觀與操控更吸睛，常用的科技與安全配備呢都完全的足夠。V6 嘅動力咧表現穩健順暢啦，咁個缺點就係純運動性能不似同級跑車激進咯。F-Sport 只是調校性格，但係已非完整性能款咯。部分使用者反映音響素質與娛樂操界面都不如預期。咁我覺得適合呢一部車嘅買家群族呢，就係想要一款即係舒適啊、跑長途啊、同屋企人出街出行呢係完全冇問題嘅車，就係呢一款咯。咁 Lexus 嘅 reliability 呢就唔使講啦 ，Toyota reliability 揸幾耐都唔會俾到咩大問題俾你，同埋就唔追求啲激進嘅車咯。咁呢一部車新車當時都要4萬幾蚊美金嘅。咁呢一部2019年呢，喺最近呢幾個月行咗3-4萬米左右呢，就賣3萬幾蚊美金嘅。咁你覺得呢一部車同樣價位值唔值得買呢？還是你會考慮其他車呢？留言下方話俾我哋知啦。我哋下一段片再見啦，Peace out。